睇得9龍灣 Mega Boss，咁再前少少咧，我哋可以望埋維港。咁呢個最單邊嘅位置景觀咧，就已經係一覽無遺睇晒成個九龍啦。咁而家我哋睇下佢個緊廚先，咁緊廚咁佢都係全部用翻晒最靚嘅材料噶啦，明火煮食、抽油煙機、蒸焗爐，咁有窗，再加埋姐姐房。全部做好晒，雪櫃，雪櫃都係 Mila 個，雪櫃都係 Mila。呢個洗衣機係啦，調味架。咁佢個呢個則咧，最特別就係兩邊睡房，呢邊有一間細房。咁都係望晒前面嘅景觀，廳嘅左手邊呢個係第一間房，再嚟呢個客廳位置右邊，第二間睡房。呢間咧就係主人房啦，好多人啦今日。主人陶瓷，黑黐。大直廳左右兩邊。門口咧有埋呢個位，唔會對正露台。